Power Technology Limited，就係宏天揚香港有限公司嘅。其實我哋公司喺2016年已經成立㗎啦，推廣有個叫做冷凍溶脂機去呢個美容院嘅。咁從一個服務開始，我哋嘅品牌就叫做LACOO。我哋因為想做一個品牌，呢個品牌咧係一個保護人類嘅感覺嚟嘅。咁坊間比較少有呢個感覺嘅。咁所以我哋個品牌形象出咗一個保護啦。咁LACOO，咁啊跟手後邊有個 Panda 嘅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喺整體成個嘅品牌入邊有一個熊貓嘅形象，將佢糅合咗，成為咗一個自己嘅品牌叫LACOO。而我哋亦都喺呢度啟發到我哋做出呢個咁嘅品牌。其實我哋會帶動翻整體嘅事情，就係先有品牌，後有產品。所以我哋就產生到有護膚品，咁我哋純粹係保護皮膚。咁保護皮膚之外咧，佢哋有保護個身體嘅內臟咯。咁所以我有 NMN 呢個產品，我哋亦都有啲美白嘅產品啦，我哋亦都有啲點樣令到個身體更加好，嗰個內臟更加好嘅嘢。除咗呢啲之外，環境嘅保護都好重要嘅。第一就係我哋嘅納米銀塗層啊，如果你噴咗落個身體嘅表面上嘅時候咧，第一佢對身體冇影響先啦，第二佢會產生咗一種薄膜嘅。喺疫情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保護咗好多嘅市民啦，噴咗落去身體或者家私或者其他任何嘅地方，佢乾咗，因為佢由水同埋一齊結合嘅，所以佢乾咗之後就會有陣薄膜啦。咁啲菌埋身嘅時候，其實佢冇辦法去個身體入嗰部分入到呢個身體度。我哋係最重要係保護嘅人類。咁現階段我哋嘅公司除咗香港，亦都有新加坡嘅地區啦，亦都有馬來西亞地區。尤其是馬來西亞，其實我哋嘅廠合作嘅廠喺嗰個位度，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叫做健康嘅食品由馬來西亞嚟